Hello， 大家好。咁啊，今条片就其实总结翻呢、88% 嗰个事件啦。因为一连三，即系加埋今条片嘅第三条片咧，咁我都觉得OK 噶啦，即系都讲完噶啦呢个话题。咁啊，其实就总结翻啦。其实我自己觉得咧，咁你话官方会唔会睇你啲片咧？应该就唔会啦。首先，我觉得系啦，因为我都系一个小角色啦，即系唔系我啲几廿万订阅。咁啊，未即系官方正常唔会留意一个民间人嘅，你要知道。咁但系啊，我觉得其实咧，咁啊，官方如果真系有嗰啲可能有啲市场人员睇到嗰啲留言咧，其实我自己觉得今即系我呢特别系即系第一条片啦，预期盈利降88% 嗰个咧，咁啊，其实里边嘅留言咧都系而家玩紧嘅玩家嘅留言。其实我自己觉得作为一个 marketing 嚟讲咧，佢收集呢一啲意见咧系好过你整埋晒啲咩问卷啊等等。因为其实呢、這个即系我而家呢条片系免费帮佢做咗一个问卷调查。咁啊，虽然啲留言大部分都系一个类似即系负面少少啦，批评嘅性质啦，咁但系的确即系就翻呢个事件，咁观众们嘅留言咧就系讲翻自己，因为玩家即系最真实嘅感想啊嘛，即系呢个系问卷调查讲紧你感想感受啊嘛。咁其实个问题大家都即系发现咗噶啦，咁其实都即系你会见到，其实都好多玩家有佢哋自己嘅感想，一直以嚟啦，咁可能佢都即系大家都想揾个渠道发泄出嚟啦，咁样。咁其实总结翻咧，主要系几样嘢啫。咁首先第一就系呢个货金机制啦，即系呢个抽蛋。咁啊，機率低咧，我其實我不嬲都話係正常啦，即係任何抽蛋 game 個機率差唔多。咁啊，只不過係你個保底機制暫時做得未夠好，係啦，暫時即係你五周年嘅遊戲咧，就唔好同我講話即係咩啱啱先有呢個怪物肉，啱啱先有非洲肉喺度起步，即係你已經五年嘅遊戲，即係唔好同我講呢啲啊！即係你睇下人哋好多，即係好多話幾可能兩三周年已經有呢啲，因為保底機制喺手機遊戲嚟講唔係咩新嘢啦嘛，已經。即係已經發展咗好耐，咁啊，例如即係講龍珠嗰啲啦，即係而家龍珠，其實龍珠就算佢冇保底咧，佢三次十抽都送你一次十抽，即係佢都，即係其實龍珠有好多禮優惠包呢樣嘢啦，即係佢嗰個雖然佢個貨金我覺得係慳嘅啦，睇我睇 Angel 玩，但係即係起碼我會覺得個優惠會好過你怪蛋，咁啊怪蛋不嬲都缺少一啲優惠包，即係其實我就算想貨金咧。你真係最，你真係其實冇一個優惠包去俾貨，即係你感覺上貨金其實唔著數，即係你話啲咩上網，即係去佢嗰個網站買嗰啲點數咧，其實都係即係都冇乜優惠嘅感覺咯。即係而家可能有啲咩好有禮包，但係俾人鬧 P K 啊，因為做得真係唔係太好，我自己覺得。咁呢個貨金嘅優惠可以考慮一下。另外就係呢個保底機制，即係而家非洲肉其實真係好白痴，我自己覺得。一嚟冇得留，二嚟佢嗰個非洲肉出嘅係唔關事，呢樣嘢可以改善啦。我覺得第一。咁第二樣嘢啦，都係我自己覺得最大問題。一隻 game 始終你嗰個主要玩法就係打關卡啦，首先。咁但係你嘅關卡設計得係真係有啲問題啦，即係君絕嗰啲係真係極度有問題。咁我覺得呢個係個關卡設計同埋個玩法上嘅問題啦。呢個就係啦。咁到底怪蛋点样先可以喺呢个友情嗰个友情技同埋一个难度之下平衡呢？咁呢个系应该交俾佢个关卡设计师去谂，唔系应该我谂啊，大佬，我冇收钱啊，而且我都冇咁嘅能力啦。如果我有能力可以设计到个关卡出嚟，我都唔使坐喺度讲嘢啦，即系我入咗米西度做啦，啱唔啱先？咁呢啲係由應該由佢哋公司嘅專業人員去設計啊嘛 ，design 啊關卡，有乜理由即係你咁叻你嚟設計啊？即係呢個係同呢個食評一樣啫，你話唔好食，你咁叻你煮啊？即係咁樣講係冇意思，即係嗌交啫。即係咁，但係我哋玩家梗係用我哋玩家嘅角度去講噶啦，係咪先？我不嬲都企喺玩家嗰邊噶嘛。咁我就呢個係即係你而家怪蛋當前嘅問題啊，點樣去將呢個友情技同埋呢個關卡難度去平衡啦？就佢諗啦。即系你唔可以永远都系一刀切斩晒啲友情啊嘛，全部变晒体状就当冇事发生，即系咁样落去咧。第二轮咧关注我肯定呢只 game 离死不远啦。如果你再系咁样设计，即系其实今次事件可以俾怪蛋当系一个当头棒喝啦。即系其实呢个危机咧，玩家流失啊，盈利即系预期嚟盈利下降呢样嘢，其实佢应该要正视啊。系啊，呢个关卡已经闹咗好多年噶啦，即系唔系今年先开始。如果佢再系即系你咪唔好玩咯，系咁噶啦，系睇上噶啦，咁啊真系我都无能为力啦。即系我哋玩家意见就讲咗出嚟噶啦，其实嗱唔系净系我哋台版玩家，你其实日本仔嗰啲留言咧都系闹紧呢样嘢，都系串紧佢哋净系识咧回血复活呢样嘢，唔系即系唔系就我哋台版玩家讲，大家即系基本上玩家嘅立场系一致
系啦，即系呢方面系共同敌人嚟啊！即系呢个关卡设计西呢样嘢啊。好啦，咁跟住就系最后就系第三样嘢，我觉得就系呢个都系玩法问题啦。咁你始终首先你嘅关卡已经够西噶啦，而且你而家玩法除咗叠运咧，真系冇嘢可以做。咁可能有啲连支唔系太长嘅玩家会拆果实啦。嗱，拆果实如果换在台版以前两日可以拆到两株咧，嗰阵时嘅群组系好活跃嘅，因为个个都可能就算你唔拆果，你都当拆 key 啊。咁但系而家改咗呢个机制之后咧，而家我哋嘅群组一日里面可能十个留言都未必有，真系讲真噶啦。咁啊，好可悲啊！我自己觉得，即系我谂你哋自己身处自己嘅群组都应该发觉同两年前嗰个活跃度比系天差地远。咁啊，呢个即系你要削咗呢个拆 key 制度无可厚非啦，因为台版有太多模拟器啊、外挂仔呢啲嘢咧，咁我都我自己冇用过啦。首先我想讲，咁但系即系你变相其实你都会令到，即系你改咗呢个拆 T 制度咧，变相其实你即系游戏本身个内容就空泛啦，已经即系除咗打关冇嘢做，即系而家斩埋之后咧，其实真系冇我自己本人系冇意欲拆神殿啊，最少拆咩果，即系要拆嘅果我拆晒，冇嘅话我咪攞支奖转俾，将啲废重嗰啲果转俾一啲劲重咯。其实我啲转换奖其实系够用嘅，咁其实根本拆嚟对我嚟讲冇乜意义啦，我自己觉得。咁到底你加唔加啲新嘅玩法？咁當然我俾咗啲 suggestion 佢，例如遠征啊或者起嘢呢啲。咁呢啲你唔一定要做啊，但係你起碼都有其他新嘢搞下。如果咪長此落去咧，其實五年嘅 game 你再咁樣捱落去咧，我覺得會唔會就有第六，即係第六個年頭、第七個年頭咧，就真係係啦，真係唔知啦。今時今日，咁但係點解怪蛋你話仲企得穩，仲喺呢個手機界嘅龍頭或者係頭三咁樣啦？咁因為都係嗰句你冇對手咯，係咪先？其實首先唔好話呢啲咁嘅手機，基本上近呢一兩年手機遊戲其實個熱潮係降咗啊，即係唔同幾年前係雨後春筍咁樣咧，係咁爆。因為其實而家普遍呢個市場呢個玩家咧，其實已經即係已經係飽和咗呢個手機遊戲嘅新鮮感。因為其實你諗下，智能手機都係可能 iPhone 4、5、6。左右嗰段時間開始先至多嘅啫嘛，因為嗰陣時人哋好，我哋嗰陣時以前出街玩手掌機 PSP 啊嗰啲咁嘅嘢噶嘛 ，3DS 啦或者，咁但係嗰陣時有手機就覺得好方便，就好新鮮啦。咁但係其實過咗咁多年咧，特別係手機嗰啲遊戲來來去去都係嗰幾味嘅時候咧，其實玩家已經過習慣咗呢樣嘢嘅時候咧，咁你發覺其實近呢幾年出嘅手機遊戲少咗好多啦，你彈得起嘅手機遊戲差唔多係冇。你諗下近呢一兩年，其實你玩嚟玩去都係好幾，就真係唔係神魔就可能 PAD 啊或者其他。咁啊龍伴係勉強即係隔眼啦叫做咁樣彈咗上嚟咧，因為佢有任天堂同埋 CY 支持啦。咁但係你話下其他真係冇噶啦，所以其實手機遊戲咧係因為冇一個好強力嘅對手啊。咁所以其實怪蛋咧仍然都係排喺呢，我都成日都係香港最好嘅例子就係 TVB 啦，係咪？你冇對手啊嘛，咁你睇電視，你一係睇嘅啫，一係唔睇，係啦，你一即係其實你一係玩怪蛋，一係就唔玩手機 game， 個情況就類似啦。當然你話我玩神魔，你吹你唔準。咁所以就以上就我自己嘅感想啦，即係到底怪蛋會唔會聽取呢個玩家嘅留言啦？玩家的意見啊，咁啊佢哋就唔知啦，真系唔知啦，因為其實好多咁呢啲嘢係日本嗰個總公司嘅決策嘅啦，即係其實我覺得我話炒曬嗰啲 marketing 咧，我唔係只話炒台版嗰啲，你要搞清楚，我係指即係你明白，其實台版都係跟住日版總公司嘅方針去執行嘅啫，即係台版可能間好可能會搞嗰啲活動，例如天后誕，佢會搞啊，其他即係。之前可能路西塔嗰啲啦，咁呢啲係比較少啦，因為其實台版主要嘅方針你都係要跟住日本嗰個活動去行，係啊呢樣嘢唔係台版控制啊，大家要搞清楚啊。咁但我非常贊成嘅炒嗰啲日本嗰啲活動策劃啊、關卡設計啊，係啦，你要記得係日本總公司嗰邊啊，係搞清楚啊。咁啊就係咁啦，咁啊多。咁我作為一個少少嘅玩家，個民間人咧，咁其實要講就係咁多啦。咁啊，今次其實睇翻啲留言咧，大家都非常踴躍啦，我都老懷安慰啦。即係對於一個貧死嘅 channel 嚟講，呢個即係有咁多人留言，其實都唔錯啦。咁啊，今次都同觀眾有啲唔錯交流啦。咁如果下次再有呢啲咁啊類型嘅 topic， 可以再同大家傾下偈咁樣啦，係啦。咁今次嘅事件咧就嚟到呢度先啦，暫時。咁除非有咩新消息，如果唔係都唔～系啦 ，end 咗佢啦，咁我哋下条片见啦，拜拜。